Hello，大家嚟到我哋呢個晚間嘅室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咧係要嚟整咩嘅咧？嗱，我哋咧要期待一下，就係咧我咧係拆盲盒咧拆咗一隻呢個喇布布，好得意又好中意啊！呢個係希望嘅，咁啊係 Pop Mart 噶啦，因為我幫佢拆咗佢，所以就一直都唔捨得去掉嘅。聽日咧，如果有人知道，即係我同你哋講下啦。我咧喺蛋仔派對裏邊咧，其實咧嘅帳號咧係小麻薯 cute。咁聽日嘅朝頭早10點幾嘅時候就嚟揾我都得噶啦，喺蛋仔度。我係即係你哋有冇聽過 RY 啊？你哋可以去 RY 嗰個視頻嗰度同佢睇下個最新公告，即係嗰個最新嘅賽季，咁樣你就可以揾到我喺嗰個賽季入邊噶啦。快啲嚟啦，唔係你哋嘅福利就要拜拜啦！